食件煲攞晒一開始嗰碟，我都未食添。你睇先。喂呀，你個名堂啊，快啲講啊！你個名啊！你呢個咩嚟㗎？唔好咁啦，好好食啊！好好食，冇嘢講，覺得好食。呢個係100喎。呢一碟係100喎。跟住咧，呢個咧就係咧，總之成碟餸都我哋全隊人精心炮製啦。呢班嘢好好食，夠多汁。最好食係番茄炒蛋，夠多汁。我就覺得咧就好好味啦，未食過咁好食嘅嘢啦。我覺得呢個炒飯幾好啊，好好食。一炒蛋冇得頂㗎。你去嗰啲五星級嗰啲酒店買唔到呢啲炒飯 ，OK？希望第二度仲有野炊有呢碟炒飯食啦，耶！唔係話我吹啊，真係好好味啊！不過你如果唔得食呢，就係你走寶啊，係。我覺得咧，好型啊！呢個咧係我野炊食過最好食嘅炒飯，就咁到尾。好味啦，好食㗎，咁好食㗎。嗱，你喺度講嘅，我唔知我行開。哇，好味啊！好味喎。係啊，好好味啊！